大家好，我係 Windy。平時咧我好少咧會落主㗎，咁樣買樓咧就相當於好似買棵菜咁簡單。但係對於我嚟講，如果真係落街市買菜嘅話咧，我覺得真係有啲難。不過好彩今日有輕魚陪我。嗱，咁今晚餐飯好唔好食就睇你㗎啦噃。冇問題 ，Let's go。好。我哋今晚食啲咩啊？嗱，陣間咧就要整我嘅拿手好戲昆布活蜆扁意粉。跟住我哋今晚仲要煲魚湯，所以我哋陣間要去買埋魚啦。我平時咧係好少會下廚嘅，而且係冇乜機會會下廚，因為平時個工作咧已經好忙啦。翻到屋企咧我就好想快啲食嘢，食完嘅可以唞一下。因為如果一下廚嘅話咧，涉及到又要去買餸啦、煮飯啦，跟住又要洗碗啦，呢一啲嘢咧，我喺屋企咧，我全部都唔想做啦。喂 Windy 嗱，考下你啦。我哋今晚9個人食飯，要買幾多條魚？同埋呢度在座咁多條魚，你估係買邊啲魚會好啲咧？攞嚟煲湯。嗱，我覺得9個人啊嘛，係咪？嗯。買2條魚。2條魚。係。係2條大嘅定係2條呢啲？定係2條細啲嘅？我諗1條大，1條細咁樣。1條大，1條細。好啦，揀啦。我諗呢個吧，醬卜卜，我哋仲係要新鮮嘅，同埋啲魚片、魚鱗咧仲係有反光嘅，我唔知佢叫咩名啊。2條魚就唔夠嘅，我哋起碼要揀1條大嘅，2條細嘅。OK。買咗魚同埋蜆啦，我哋就可以翻去睇下 Windy 點煮啦噃。雖然係咁，但係咧我都有一個拿手好菜嘅，就係煎雞蛋啦。因為咧細個嗰陣時咧，我媽咪咧係會煎雞蛋俾我食嘅，我自己係好中意食煎雞蛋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喺佢嗰度咧，亦都係學識點樣去做煎雞蛋啦。另外咧，就係我記得我初嚟到香港咧，我係好拿手去做一啲咧白烚雞翼嘅，就即係攞一煲水煲滾咗之後，就攞啲雞翼咧掟落去，就係咁樣煮咁啊。我放少少鹽，係啦，油我都唔放嘅，咁啊就做出嚟就係白色嘅白烚雞翼。呢個我非常之拿手，心情好沉重。因為要洗魚 ，OK， 我真係由細到大都未試過啊，係洗啫嘛，係咪？教唔到我嘅。跟住咧，洗完㗎啦。洗完啦。未咁快，仲有啲位要洗嘅。咁樣捽下佢啦，我覺得咁樣沖下就差唔多㗎啦。我諗應該唔食得啩。一就處理咗佢。專業嘅嘢，不如都係交翻俾啲專業嘅人做啦。嗱，我哋今晚咧係花膠鮮魚湯。如果你咁樣洗嘅話咧，掉去煲湯咧，變咗花膠鮮魚雜湯㗎啦。係。見到呢啲咁嘅古靈精怪呢啲血塊啊，呢啲內臟嗱，呢個佢個肝嚟嘅呢個。呢啲咧就一定要搣走晒佢嘅。如果唔係咧，煲完之後個煲湯好腥㗎，會飲唔到㗎。我係囂張廚師 Henry 啊，我嘅餐廳名啦就係叫做 Chef Kitchen。咁我哋喺2021年咧就已經開始運作㗎啦。而家最主要嘅業務咧就係做私房菜同埋做到會嘅。咁而我自己咧就基本上就係一個西餐底嘅廚師嚟嘅。咁我亦都會喺我嘅餐種裏邊咧加入中菜嘅技藝啦，同埋一啲香港 local 嘅食材，譬如話啲花膠啊、海參啊。咁我哋嘅公司咧就喺2021年嘅時候正式開始運作啦。當時其實仲係一間嘅小外賣店嚟嘅啫。咁就經過咁多年啦，咁就終於嚟到九龍灣，就做咗自己嘅私房菜同埋做嘅到會。其實以私房菜嚟講啦，所有嘅食材咧最緊要就係新鮮，所以其實一路做落嚟以嚟咧，我都係堅持每一日都係去自己去街市度買餸嘅。其實我好中意同我嘅客人去傾偈嘅。喺食呢餐飯嘅時候，我透過同佢哋嘅溝通，等佢哋知道所有嘅菜式其實背後都有一個故事喺度。我自己咧最引以為傲嘅菜式咧，其實可能在於你聽嚟講好簡單，但係在於我嚟講係一個非常之有深刻嘅意義。昆布活蜆扁意粉，其實就係我將所有帶含海洋氣息嘅食材融為一體，然後再將佢哋嘅湯汁掛喺個意粉上面。我覺得咧，一班人圍埋一齊食飯咧，最重要嘅係溫度啊！大家坐埋一齊，其實食咩菜式咧唔重要。如果可以係某啲節日或者係間中同一班朋友都圍埋一齊咧，呢種感覺咧就好似係一個家嘅感覺。咁所以咧喺我自己個樓盤嗰度咧，我都會有一個咧係 open area 啦，會有張飯台啦，其實就係放我啲租客咧可以係圍埋一齊咧去食飯嘅。哇！我今日咧〜好
好開心，我自己處理咗3條魚啦。原來咧平時自己食到咁美味嘅菜式咧，其實個背後咧都要付出好多嘅汗水同心機啦。咁同時咧亦都非常之感謝 Henry 啦，佢係用咗好多嘅時間，佢好用心機去教我點樣處理啲食材，咁啊非常之感謝佢。